都係有嘅。其實我哋好多客都好有人情味嘅。咁佢哋有時譬如話去旅行啊，或者過時過節啊，會請我哋食燒肉啊、食餅啊、食生果都有嘅。有時見到有啲人俾車撞到啊，有啲人又擔住把遮住佢啊，係咯。有啲可能街坊住得好熟咁樣走過嚟，我人講：喂，我屋企有個 BB， 你過嚟探下啦。咁鄰舍熟，咁你都先有啲咁嘅溝通啫。我可以周圍去啦，我70歲以上啦嘛，咁我飛2蚊周圍去咯。I feel like with Hong Kong, because of how digitalized everything is, it's just super easy to get things done. 我認為香港其實都係一個好接納同包容嘅社會啦。咁例如喺宗教方面，我哋政府亦都設立咗法律去保障啲少數民族或者少數族裔嘅一啲權益。Even if I got a flight ticket, I would probably buy a return ticket just to come back. I don't see the need to leave. It's convenient here for me. 始終都係會翻嚟嘅，因為始終呢個地方都係我成長嘅地方。呢個好肯定係冇嘅喺我心目中，因為我覺得首先香港本身我自己出世啦呢個地方，咁嗰種係好根深蒂固嗰種，就係覺得啊自己係香港人，由呢度係土生土長嗰種感覺係唔能夠被取替嘅。咁我覺得唔可以啦。咁例如喺齊心協力啊，同埋一條心呢種精神，我覺得喺其他地方或者地區係比較少見到嘅。香港嘅獅子山精神咧，係我哋香港人團結一致嘅一種非常之難能可貴嘅精神嚟嘅。報紙啦，因為日日都係啲民生啊、社會嘅狀況啊，都喺晒喺報紙度可以睇得到。會揀24味咯，因為香港有錢有時咯。我覺得香港嚟講都好似一個寶箱咁，一啲寶藏入邊未必係咁快發現到嘅，但係就其實入邊有好多嘢都可以去慢慢發掘。我覺得最重要可能係少啲批評，如果多啲即係理解嘅話，可能會少啲爭拗，大家都開心啲咯。下一站香港 ，Next Station Hong Kong， 下一站香港。香港，我的理想居所。見到個題目都諗咗好多負面嘅，例如香港好逼啊、好窄啊，又點會係一個理想居所呢？但其實原來理想居所除咗生活嘅需要上，都可以指一啲精神上嘅支持啦。例如我同一個大學生傾偈啦，咁佢同我講話，佢好中意香港嘅舊事物啊，好中意行上環、中環嗰個地方啊，去感受嗰度嘅藝術氣氛啦。咁實諗翻轉頭，對於我自己嚟講，亦正係因為香港呢一種文化交融嘅特色咧，令到我孕育咗我自己對文學嘅熱愛。作為一個理想居所，最大嘅特色就係佢係一個好有人情嘅地方啦。雖然喺我哋採訪嘅時候問嗰啲街坊咧，佢哋第一反應都係話好似諗唔到啲咩實際嘅例子，但係佢嘅答案全部都一致都係好肯定係答有人情味。當我哋嬲尾完嗰陣時，就見到有一個回流翻嚟嘅港人，佢就話自己係未能出鏡，但係都支持我哋，即係佢都會俾好多鼓勵嘅話語俾我哋，同埋佢都有提供到好多嘅一啲建議俾我哋去改善。聽到我哋係中學生啊，然之後有一個搞緊呢個比賽嘅時候，就願意去配合。我覺得呢個都係人情味體現嘅一種啦。我都覺得經過呢次採訪之後，我對香港呢個充滿情懷嘅呢個環境咯。